聽到，你講下嘢啊。哎呀，終於連到你啦，小婉姐姐，我真係好急啊！咩事啊，姐姐你又我今日你講下。真係走投無路啦，求你一定咩事咧？一定要幫下你又慢慢啲講啊我吓。哎呀，終於連到你啦，我真係好煩噶。我同你講下，你一定要幫下我啊！我咧我同我老公以前咧一直都喺出邊打工噶，都有10幾年啦，感情咧都算好嘅。咁咧，前面咪生咗2胎咯，都係個孖辮嘅，紮孖辮嘅。咁我哋喺出邊打工，為咗我哋冇咁辛苦，咁咪將2個女咪放喺屋企，家婆幫湊咯。咁係前幾年咧，揾唔到錢，雖然講生咗2個孖辮女，都唔敢搏第3胎，咁而家近嚟呢幾年，日子好過啲啦，咁男人梗係想要傳宗接代啦，係嘛？2個孖辮女點可以滿足佢咧？梗肯定係想要生個仔噶啦，咁我咪以前好難上身嘅，真係唔知點解，佢哋一直想生翻個仔，我之前係好容易上身，但係呢，卡醫想生啦，又懷唔到喎，一直都好難上身嘅，咁咪經常跑去咁醫院去檢查咯，去揾啲醫生開啲中藥調理下身體咯，前後呢都花咗唔少錢噶，咁係好唔易咁，而家有咗啦。本身咧本嚟係件好開心嘅事噶，咁仲有4個月嗰時候咪去人檢咯，咁我又有啲好奇，我哋2個都係上子深切嗰種態度，咁我揾咗個熟人去幫我睇下嗰個超B 超嗰個佢哋咁嗰個醫生佢就話俾我知係個咩恥骨釘喎，咁話我真係好高興啊，因為好難先懷咗呢個，而且係個恥骨釘，我哋2個都好高興啊。其實咁講咧，呢世人咧都算圓滿噶啦，哎呀真係好難先懷上啊呢個。咁你想講嘅係乜嘢啊？而家6個幾月咯，佢仲要同我撕咗嗰個婚外證啊！離婚係咪？係。點解要同你離婚咧？咁你講噶？我唔想離啊！點解嘅啫？咩問題啫？咁我打電話俾佢又唔聽，屋企佢又唔返，我好煩啊！咁到底咩事嘅啫？你咪產前抑鬱啊？你老公出咗軌定係點樣？冇啊！呢件事係咁噶，講埋真係成筆鋪咁長啊！唔好啊，長話短說啦，因為陰公佢1點幾啦，你咩事？咁之前咧，我哋咪係喺同一個廠打工嘅，成班啲工友都係老鄉嚟噶，所以啲關係搞得好好噶。咁出門去外面，咁老鄉就好似親人咁噶，有時大家都可以互相幫助，係嘛？經常都係輪流聚餐噶。咁咧，有時又去佢嗰度，有時又嚟我嗰度，大家都玩得好好噶。咁有一次咧，咁我哋咪去一個朋友屋企聚餐咯，然後大家都飲得好嗨，個個都飲醉咗。咪嗰日晚上咯，嗰個有個男噶，趁我飲醉咗，大家都醉喺嗰度沙發嗰度啦。咁我又醉埋，大家都唔清醒，咁好迷糊糊咁俾佢拉咗我入另外一個房喎。係啊，咪同我做咗嗰啲嘢咯，唔見得光得啊，姐姐。但係我係飲醉啊，我都係受害者啊！老實講，你唔好講你受唔受害者啊！你走去迷糊糊俾人哋拉咗入去間房，咁樣去食個吉，你都講得出嚟嘅。咁你真係好牽強喎！如果咁樣嘅姐姐，但係我又唔想俾我老公知，所以我咪後尾咪收埋咯。大家一齊玩嘅。咁即係你都冇心嘅，你嘅意思即係？係冇心嘅，我咪後尾。即係你同嗰個人搞咗，飲醉咗之後，多謝用戶448嘅你。係。老鄉嚟嘅。係啊，我咪費事將呢件事搞大咯。咁我之後。你搞咗幾多次？頭一次啫，所以辛唔辛苦？有冇傷害到你佢？都唔算啦，但係真係痛唔痛？覺得好內疚。痛唔痛？我問你。係啊，唔記得啦，嗰時飲醉都迷迷糊糊咁，係啊，迷迷糊糊咁，真係好後悔噶。咁你舒唔舒服啊？當時辛唔辛苦啊？辛苦定係舒服啊？辛苦噶，當時飲醉咗，點會舒服啫？咁都醉到成劈泥咁樣，哎呀！你成劈泥，你點走得入去房間啊，姐姐？係佢拖我入去噶，你拖你路啫。咁都得啊，姐姐？
真係講翻起真係好。咁你辛唔辛苦啊？整咗入去。係啊，嗰時迷迷糊糊唔記得啦，反正後尾我發後尾叫我你話乜嘢？你講得，你係講翻啱先嗰句，你乜嘢啊？發乜嘢啊？哎呀，真係好丟架噶，唔想講呢啲事情啦，過去啦。你啱先你話發乜嘢啊？你講講，你直播間係咪仔？你發乜嘢啊？嗱，發姣啊，發姣啊，發姣做咩？你講，你講，你講。哎呀，俾人哋拖咗入嗰間房咯，真係。哎呀，諗翻起啊，真係好鬼死後悔噶。咁即係你其實你自己有心出軌嘅，講真。真係冇心噶，真係當時係飲醉咗噶，冇心噶。咁你繼續講啦，你繼續講啦。飲醉咗咯，後尾我咪叫我老公同佢哋嗰班嗰班人絕交咯，少啲來往咯，然後我就收住，費事俾佢知係嘛，搞得大家都嗰個面口咗咁係嘛，咁之後咧，咁我之後咧冇幾耐喎，我未發現我有咗。但係我一直呢，我都以為係我老公嘅，因為就一次應該唔會有事嘅，係咪？你僥倖心理係咪？係應該唔會有事嘅，但係我發現冇過幾耐之後，我有咗，咁我又一直都以為係我老公嘅，之後咪生咗個大嗰個女咯。咁後尾呢，我哋又去咗另外一間廠度上班啦。我唔想喺嗰度見到嗰班人啦。然後我去咗另外一個廠去上班啦。我喺另外一個廠呢，我上網認識咗一個男嘅一個網友。咁傾得幾好㗎，因為出門在外係嘛，都係想多啲朋友多個朋友多個朋友多乜嘢？多個朋友多條路咯，有時候需要幫忙嘅時候，可以大家互相幫下咯。咁交多啲朋友好正常啫，係咪啊？你喺網上交朋友啊？係啊。傾乜嘢啊？係，都係傾啲平時自己啲心情唔好咯，咪同佢發洩下咯，或者講工作啊、出去玩嗰啲事，咩嘢都傾嘅，傾得幾開心㗎。咁，我問你啊，其實你有冇諗過咧，會同嗰個喺網上交嘅朋友仔咧，發生一啲不可描述嘅嘢㗎？冇諗過啊，因為我覺得交朋友普通朋友即係好正常嘅。反正我又結咗婚，我都唔係唔想多諗太多其他嘢嘅。咁佢咪約我出去食飯咯，我覺得食飯啫，有咩所謂喎？咪又同個網友出去食飯咯。我想問下直播間嘅朋友仔有冇咧喺咧寂寞難耐或者孤單空虛嘅時候咧，會約個網友出去食飯嘅？有嘅打個一啦。咁係多個朋友多條路係咪啊？係啊。咁如果多個網友多乜嘢啊會？哎呀，反正交朋友我而家問你啊，多個網友多乜嘢啊咁？多個網友啊？而家係多對我嚟講。我而家再問你，多個朋友多條路係咪？咁如果多個男人會多乜嘢啊？唔知啊？點會唔知咧？哎呀，又出事咗啊！我而家問你。多個男人多條乜嘢啊？多個煩惱啊！唔係多個煩惱，你再講多次，你再諗諗，多個朋友多條路，多個男人多乜嘢啊？咪多嗰個咯。多咩啊？大家都明嘅。我唔係好明啊，因為啱先有個香港嗰啲咧，有個香港嘅人問我，咁多個朋友多個男人多乜嘢啊？多咩啊？平常心多咩啊？唔知啊，直播間嘅人講咗啦。我同你講啊，多個朋友多條柒啊！你明唔明？多個朋友多條柒啦！落咪落晒口啊！我就想嚟講一句啫。有人同我講咗啦，講唔出口啊！姐姐，你做得出就講唔出口，你唔好講扮呢啲扮晒啲咁嘅閪嘢。我真係唔想㗎，我唔想㗎，真係唔想㗎。冇閪你。哎呀，真係唔想。你阿平小心。係啊。其實係多個朋友咧，係多個契哥咧，就多條鐵咁嘅意思啊！你明唔明啊？明，但係我唔好意思講出嚟啫。咁你兩個咧？咁你食飯啫，真係食飯啫，有冇做啲第二啲嘢啊？我係唔想㗎，我係做強迫㗎。咁食完飯之後，你云都強迫㗎？點解你次次都俾人強迫嘅？我真係唔明白你喎，姐姐。即係我可能太過於相信人啦，太容易相信人啦。咁都得啊？你知唔知？你講下，我原本咧有少少感冒底未清嘅，我自己都熱辣辣啦。你知唔知講到我？
係咪覺得我好傻啫？你覺得我好傻啊？咁你問下啦，嗱，倒數第一咪我睇係男定係女嚟先嚇？喂，喂，唔出聲喎，又 cut 咗線喎。呢個你講下呢個米粉你係咪要連上嚟？哎呀，胃酸倒流啊我，胃酸倒流啊！阿米粉你講下嘢。我俾錢連唔到上嚟嘅，你直接連啦，唔使錢啦，你話俾佢知，你問下佢係咪好傻啫？校啊真。冇㗎，我真係想交多個朋友啫。點知佢食完飯之後送我翻宿舍，喺佢車上又對我做咗手腳。阿姐姐㗎，真㗎，我聽唔明啊！我唔係我死㗎，蠢，我聽唔明。你生咗兩個女，兩個女都係同老鄉生㗎，我唔明啊，因為我由頭聽到尾我都唔明嘅，點解係咪我死蠢咧？唔係，我之前我都唔知道係同老鄉生嘅，我都一直都以為係我老公嘅。但你同幾個老鄉搞啊？唔係，同幾個啊？喂，倒數第一咪。傾我落去，俾翻1蚊雞我。唔好意思，唔好意思啊！你講，你繼續講。阿姐姐，好想你講快啲啦，屌都變咗啦，喺度講啲咁嘅嘢扮晒鹹咁樣，扮晒矜持咁屌，把聲落去，講快啲得唔得啫？你講下咁樣真係你。你講啦，嗰啲人好甩癮啊！啊，一咪講嘢，姐姐講嘢啊！姐姐，真係我係強迫㗎，我真係唔係嗰種人嚟㗎。你啱先又勉強，你而家又強迫，得唔得？係強迫扮晒㗎。校咁樣，扮晒公主咁樣，搞咗啦，講快啲得唔得？咁你點啊？究竟？咁時候佢我都好驚，因為之前又試過一次，咁佢話俾我知，佢話佢做咗嗰個絕育手術㗎啦，唔會有事㗎。咁我都好驚，咁之後我咪相信咗咯，應該唔會有事嘅，反正我收住唔講嘅話，我老公又唔會知係嘛？係啊，姐姐係咪第二個又係同第二個男人㗎？老鄉㗎，第二個女咩老鄉啊？佢第二個網友嚟㗎。網友啊，唔係老鄉嚟㗎，係網友啊！咁 happy 啊，咁多男人嘅。冇啊，我都話係強迫㗎咯，冇 happy 啊，我真係好費事講嗰句有強迫冇咩啦，唉，講快啲講重點。咁然之後冇幾耐，我又發現我又有咗喎，但係我又因為佢咪同我講過咯，佢做過絕育手術應該唔會有事嘅，係嘛？我同我老公感情又咁好，一直都好正常嘅嗰啲咩生活係嘛？好正常嘅。你以為我隻貓公係絕育？咪咪，即係咯，阿姐姐，即係你又同下個網友又吉下，同老公又吉下咁樣係咪啊？交集咁吉啊？係啊，所以我都係覺得，因為同老公嘅次數多啲，係話肯定係覺得肯定係。咁你到底同個網友幾多次？就一次啫。又一次邊度咁講啊？你話一次佢第一次已經話佢絕咗育，然後又嚟第二次啦。頭先講咗啦。就係一次啊！就係佢送我翻宿舍嗰時就一次啊，就一次啊。咁你都好生得喎，一次你都做。咪係咯，你老公又唔中嘅，係咯。咁你點啊？所以。你個個都俾人強迫嘅話，咁你都好，你嗰塊嘢都容易俾人強迫嘅啫喎。所以我都覺得冇可能噶啦，我都係真係，我一直都認為係我老公嘅，因為我哋攬就攬啦，唉，嘥鬼氣。嚟啦，講重點，今日訴求什麼啦？咁同老公嘅次數多啲，肯定係老公啦，而且佢又話咗佢做咗絕育噶啦，肯定係老公噶啦。之後咪又生咗個女。琴晚阿杏如嗰度都帶兩個揼揼啦，個男。咁你到底係點樣啫？唔係咯，你想點啫？你今日上嚟揾先姐姐做咩啫？嗰個大嗰個女今年都有10歲啦，細嗰個6歲啦。咁前段時間咧，個細女啊，咪發高燒咯。咁佢又翻咗去送個女去十字號啊嗰度啊，去檢查咧，點知檢查出嗰個血型咧，同我哋兩個都唔一樣喎。佢咪即刻打電話叫我過嚟咯，佢發晒癲咁話一定要去做一下親子鑑定。我做完唔係啦，咁點啊？我認為反正都係我都認為一直都係我老公嘅，所以我咪我話佢咁傻嘅，佢話唔信唔可能嘅，所以咩咪一定要去做嗰個親子鑑定。點知咧嗰個結果出嚟，嗰個女細個女嗰係真係唔係佢啊！嗰個冇血緣關係啊，顯示。咁其實係咪你啫？咁個女會唔會抱錯咧？你覺得？
醫院生嘅應該冇咩可能嘅喎，抱錯。咁有冇你老公即刻移埋大個女啊？走去咁即係個女唔係你嘅細個女。佢唔死心啦，佢唔死心啊！梗係唔死心啦，綠帽俠。佢唔死心啊，又拉咁連兩個女都唔係佢，咁點啊？又拉大嗰個去做嗰個親子鑑定。哎呀，點知嗰個女大女又唔係佢親生嘅喎，我自己都懵咗啊！真係咁奇怪嘅。我就記得我做錯咗兩次，唔會咁啱就兩次就兩次。唉，講嘢咩姐姐雜交啊？你估？你唔係啊，姐姐，你係真嘅。如果係咁樣嘅，你唔止兩次噶啦，你肯定好多次噶啦咪係咯。你冇可能一次咧就肥得啱嘅，我自己都認為唔啱嘅。而即係依我咁樣嘅啊，即係點講咧？經常去睇呢啲咁樣嘅嘢，我冇可能嘅，真係嘅。你問下人哋都係有冇一次啊？女人點會咁易？唔係咯？咁我之後想要第三胎嗰時，點都懷唔上，之前就兩次咁容易懷上。你知啊？阿輝哥上嚟啊！小賢姐姐啊，我哋求助啊，小賢姐姐。你又做乜鬼啊？水產？哎呀，佢等於你嗰個名叫雜貨鋪，佢同你個名一樣噶。你咁講唔好意思㗎，好似恥笑咁樣嚇。你繼續做咩唔係講下。恥笑呢？喂，做咩唔係恥笑呢？你真係使咩客氣呢？佢啲人講嘅人有老公有成，走出去嫌兩個女唔係自己咪天打，真係唔係假㗎你小心行出去，我同你講有雨你冇出街啊！咁你嘅老公係咪冇生活能力啊？如果係咁樣嘅。都冇唔係嘅，我哋咁之前都係我自咁己你話同你老公多啲，點解你老公一次都唔中啊？我都唔知點解喎，我都解釋唔到喎。咁即係你老公冇生育能力咯，你晚年同你老公搞多啲。你話佢冇生育能力，我先段時間去調理身體，而家我哋咪有咗咯，有咗第三胎呢個啦。有咗係咪又係老鄉或者網友㗎？姐姐冇啊！咁邊個啊而家呢個老公 BB 一齊咋？嚇？哦，到自己驗又先唔係。唔係咯咁樣唔好你試過幾日啦講係咪啊？係你試過幾日啊，姐姐？咁你到底係定係唔係啊？個 BB 啊？肯定係我老公㗎，嗱，我肯定姐姐我係啊！嗱我問你一句，我冇同其他人啊。嗱我同你講問你一句，你同個老公打9針交接嗰度仲有冇人呢？你清楚咁答，唔係你又出問題㗎。有冇啊？咩交接啊？咩意思啊？即係同個老公煲咖啡，又同其他人煲咖啡一齊。你呢段時間有冇同你老公搞過，又同第啲契哥搞過？冇啊，淨係老公咋，冇其他人啊。我問你，你呢世人出軌過幾多個男人？哇，好難應數到該都有幾個啊，但係結咗婚之後就2個啫嘛。唔知，你黐線嘅，你個水產輝亂笠人哋。唔知啦，我知㗎，我真係知㗎。香阿妹話侮辱咗小圓，你識佢咩雜貨鋪。係咪做咗等佢忍人先啦？咁你到底有冇啊？真係冇啊，真係冇㗎。我都話我唔係嗰種人咯，點解直播間啲人都冇信我嘅？即係你唔係嗰種人即係就係我係被逼就係嗰個人㗎，我真係嗰種人嚟㗎，你都我係受冇自制害者能力嘅㗎。被逼，你真係阿心姐話齋，你唔擘開個田雞髀，邊人擘得開你個田雞髀啊？真係。唉，唔係啊，好講你第一次我係飲醉，第二次我係被呃㗎，俾人哋呃㗎。你一到我哋傻仔嚟㗎。凡係女人唔係變啦，心之後梗唔擘開個田雞髀係冇可能嘅事，好唔好？新年快樂，鄉下妹新年快樂，多謝呢個香港嘅 Vivian 啊！新年快樂啊！點樣被逼啊？你俾人攞個千斤頂整咁你翻個世啊！飲醉咗，你自己都冇反抗能力啦，咁咪任人哋擺布咯。上嚟搞掂佢。嗱，你咁樣咧就假啦！你飲醉咗，你可以走得過火隔離房嘅，咁就有問題啦。係啊，迷糊咁㗎，咪好清醒㗎，清醒就唔會發生呢啲事啦。黐線嘅，好似講到我哋直播間啲人個個冇飲過白雞優咁嘅，你樣。鬧就鬧啦，係嘛？認咗佢啦，鬧我係鬧啦咁啦。你喺度呃我哋有咩用啊？我上嚟鬧你㗎。哦，咩問題？你侮辱咗小袁家雜貨鋪。 ？Sorry，對唔住小葉，係嘛？唔好係啊，講話你哋又唔信，我都冇計㗎，我都冇辦法㗎。你未講完，你繼續講落去啊！第三胎係邊個㗎？三個肯定係我老公㗎，因為我唔梗係係啊，50%定係90%係你老公啊？ 90%啊！哦，即係唔係100%啦？乜嘢啊？你今次嗰個係咪你老公？係嘛？妹，你講你諗到真係聰明嘅啫，直播間啲朋友真係聰明。即係唔係100%咯？咁你到底點樣啊，姐姐？到底呢個係咪你老公？係唔係講笑嘅喎？係啊，所以我今次咪好急咯，想揾你同我教下我應該點做咯，或者幫我勸下我老公咯。我教你咯真係佢㗎。我教你咯。不過你知我哋好冇，你教下我啦。只能夠執包袱，有個面走面咯。唔係啊，你而家呢個係咪你老公先？係㗎，肯定係。百分之幾？ 100%係嘅啦。
我啱先話你覺得你好聰明。我同你講啊，嗱，呢度係漏洞啦，呢度開始你點知漏洞咗啦。100%係？你到底幾%啊？其實佢一樣係有同呢個煲咖啡呢個一你有冇同第定係個人搞過？有。頭先有屌，你個閪佬，你到底有冇啊？姐姐，你冇聽呢個阿叔講嘢，我問你。佢講你講得咁肯定咧，搞到好似嗰個係你嘅。你到底有定係冇啊？你冇應該冇吧？你咁樣講嘅話，你叫我點傾啊？我唔記錯嘅話，之前係有提近近門咧係冇嘅。嚇？唔係你差得咁煩惱啦，係嘛？咁你到底有定係冇？你今次有定係冇？今次冇，之前有，但係今次近嚟呢幾個月冇啊。但你有咗4、5個月6個月咯喎，你呢幾個月冇啊？唔又出問題啦。係咁，你台第三個之前嗰個係邊個？同邊個搞咗？同邊個？應該係我老公嘅。應該即係等於得幾成？你到底係點樣嘅？如果咁樣嘅冇嘢傾啦，你準備走去分開啦。你今年年底冇啊，真係㗎，應該係㗎。我近6個月即近半年我都冇同其他人喺一齊啦。咁你而家可以去驗。咁你陀 BB 梗係唔會啦。咁你陀 BB 之前有冇人幫人哋搞過啊？BB 之前冇所謂啦。你都戇居嘅，你都發瘟嘅。咁開放你新嘅第三胎肯定係佢嘅。雜貨鋪啦，冇做㗎，咁會侮辱你㗎，咪點做啊？啱唔啱？唔係交乜雜鋪？雜貨鋪。你開笑。佢而家想同我離咗啊！離咗佢啦，離咗佢好冇？冇啊！嗰個我仲有個6個月嘅 BB 係佢㗎。你開笑，你信唔信？你講乜嘢？笑死好多人了。哦，什麼笑死好多人？你是說普通話的，對不對？啊？那個笑，你說普通話的，是不是？唔係啊，講白話都得㗎，冇所謂啊。普通話俾禮物我啊，唔好意思啊，我唔識睇。普通話我們一樣有沒問題的。我唔可能可能陀住個肚離開呢頭家㗎。你唔係陀住呢個肚，你係要陀住呢個肚，帶住2個細路女離開呢頭家。但係嗰肚嗰個真係佢㗎，我冇同其他人。你啱先你都唔確定點樣呢？嗱，阿姐姐，我同你講兩句啊，就算係呢後邊嗰個驗咗鐵證係佢，DNA 做咗係佢都一定要你走㗎。點解咧？而家佢咪好想要個仔咩？而家我肚嗰個係仔嚟嘅。你又點知係仔嚟咧？就算係要咗個仔，佢可以要個仔，但係佢唔會要你嘅。我話你點知係仔嚟？你講。我哋之前咪去4個月人檢嗰時候咪去做咗 B 超咩？睇過啦。你咪批啊！一驗起翻嚟又係唔係佢嘅？知吧？又係。你冇煽風點火啊，蘇振輝。唔係冇係嘅，肯定係佢嘅。以我哋啲經驗嘅，基本上我話俾你知啊，冇咁嘅把握，我哋就唔會亂個講嘅。直播間我話俾你知啊，呢個係平台嚟嘅，大佬你亂屌號碼得㗎。因為近半年嚟我都冇同其他人，肯定係我老公嘅。我同你講，你有之後冇同其他人，但係有之前咧，你同佢咧喺度咧互相咧黐埋一齊。你知唔知啊？小遠，頭先鄉下問佢啊，佢一約嗰人就90%，諗咩100%？你再問佢，佢又喺度窒住緊喺度，即係等於永遠都有一齊煲咖啡，明唔明啊？你哋誤導咗我啦！你話50%係90%，我係有啲頹啲，我又覺得直接回答咗你90%，其實係你哋誤導咗我咋？講笑咩？90%，90%即係10%係仲有其他人嘅咯。無縫銜接一樣係。蠢咯，蠢啊，姣啊，唔係蠢啊。你自己講啊，姐姐，我真係唔知點講嘢啊！真係笑死好多人啦！你仲喺度講嘢，真係太丟晒女人啲架。咪係咯，當我哋直播間啲女人全部都係假㗎。咁講喎，我都係受害者嘅喎。你所講嘅因為俾人呃啊，受鬼啦！你同人哋搞嘢嘅。走點樣最多有3分醒啊！女人我同你講啊，你種人唔係啊，走最真係有3分醒嘅，而且好辣人嘅。呢個敏儀話：小賢姐姐，我笑到流產了啊！唔好話大佬，你少少流產得流產腳舐我㗎啦。唔係㗎，係逢醉3分醒嘅。我見到人哋咧，我話俾你知，我去浙江，我睇到嗰啲閪佬咧，即係因為佢哋走攬去食飯嚇，有幾個咧飲咗啲白加一啊。然之後咧，佢哋係清醒嘅，飲到忽忽地都好啦。佢識得咧走去即係要幫個按摩啊，差唔多要佔我便宜嘅，幾惡心啊！你大個個女有幾大啊？10歲啦。你陰公個悲哀啊！女人，如果男人遇到你嗰種人，真係悲哀啊！10年同人哋響計女都10年。我真係唔係故意呃佢㗎，我係故意呃佢㗎。
我都係你中間啲人不停咁追玩我姐姐，你講明白啦，即日日落去啦。你結婚到依家10其實我同你講，你一直都知，唔想報出嚟。嗱，我有咩可同你講能唔知噶？我同你講啊，今日幾多號啊？阿生如輝今日幾多號啊？今日你問我唔知幾號嘅，我睇下個隊有冇錢嗱，嚟。今日咧係唔係啊？今日年廿幾啊？有冇錢？其他河數嗰啲唔關事嘅，唔關我事嘅。嚇？個隊有年3年4佢趕我出去啊！規定嘅，唔係11號年廿幾啊？年廿四。應該係24咁啊，好似話。今日年24，咁我後邊嗰幾日咧，我開播咧，我係隨緣㗎，因為我要養好個喉嚨，同埋咧我要執草，好鳩煩啊！我老母日日叫我執草，好似即係煩到你死啊！日日叫我執草。地去啦，幫阿媽，你淨係咁孝敬。你讀啲啦，生完翻我話俾你啲音讀啲你。我同埋你去。唔好整埋晒呢啲把口係咁嘅啫，佢一定去幫阿媽嘅。不過你開播嗰時你就啲開播咪手足精神咯。唔得，仲有好多衞生要搞啊！我都煩到我死啊！日錢有咩問題啊？趙健傑啫，係嘛？揾少日錢啫，有咩問題？你細聲啲講嘢，保重個喉嚨。係嗱，咁我咧開播咧我就隨緣嘅，我即係我呢幾日，但係我年初幾咧，我年初6咧我就會正常開播噶啦，年初6或者年初。晚堂黑得閒都好，即係開短啲都好，同班粉絲拜下年，吹下水。咁你哋想我晚上得閒開下播啊，定係點樣咧？我晏晝咧我就少開播噶啦。明唔明啊？嚇？係嘛？我話晚上揾啲人傾，即係反正有時間晚頭黑，或者同啲粉絲拜下年啊，發下紅包啊，咁做屌鳩你先㗎，晚上仲要發下紅包。其實呢個女人好簡單嘅咧，生個細路仔，生個老豆，佢揾翻個細路仔邊個收留佢咪得咯？係啊，我跟住你尾，但係我唔講數住幾多，總之你發我都發。咁我年初幾開播好啊？我想問下你。你自己喜歡，最好係跟住初一，但係講下笑嗰啲可能一般直半嗰啲，即係上嚟嗰啲唔好影響我哋個心態啦。即係大家唔好，因為我哋上真係肯定唔正常啲人上嚟嘅，咁咪搞到大家個過年就唔好過嘅。初一你拜下年，同埋要全部實名先可以上嚟嘅。啱聽啦，你唔好喺初幾之內唔好連嗰啲人上嚟，只能夠你賣下貨，發下紅包同下啲粉絲傾下偈。祝福下咁。我同你安排啦，話俾你知，冇錯嘅。費事引到我哋嘅情緒唔好，因為我哋想一直打收貨嘅。嗱，年初一嚟有啲人話，咁我隨緣開啊！我開嘅時候咧，會話俾你知啊，呢幾日好冇？我28我都唔動上你啦，我費事引咗我過年啊！你唔好唔勞氣唔得啦，閪仔！做乜唔正常嘅？嗱，唔好叫發紅包呢啲嘢，呢啲好唔好聽嘅呢啲嘢。咪唔使啦，少啲都得噶嘛，咪咁冇癮啦！人哋咁多粉絲，你醜唔醜？咁你發我都發多少啦，我跟翻住你咪咁仲唔得？邊個願意發嘅？話俾我知，願意發嘅，我認咗佢做契哥。呢個小丸真係。係啊，嗰啲乜嘢歌乜嘢啫？你哋冇咁多嘴啦，小丸姐姐，冇咁多嘴。我同你講明啦，姐姐，你上嚟求助下，你禮貌啲啊！我同你講唔係我1、2、3我伸你落去。佢竟然叫你唔好咁多嘴啊，曾如輝。我係公正嘅，公事公辦嘅，我話俾你知啊！你好好講，唔好講話我哋乜嘢。我都係受害㗎，我真係故意呃佢㗎。你真係故意呃佢啊！你講咗句。你叫我點樣幫你？叫我哋嗰班人點樣幫你？你咁樣啦，姐姐。我個肚都咁大咯，我寫又寫唔到，辛苦。你咁樣啦，我同你講，你咁樣，你咁樣，你揾個時間啦，你揾個時間約埋個男嘅上嚟傾傾啊，約埋你老公，好似今日嗰個李流溜咁樣，好唔好？實名嗰個，一定歌㗎我啊，真係而家初七都實名啊嚇！嗱，初一就要實名啊！嗱，我睇下點樣咯喎。你啱先你話我係故意嘅，我唔知你故意定係唔係故意啊？我真係故意，我冇故意，唔係故意佢㗎。嗱，我哋唔好笑啦，唔好笑啊，唔係啦，我知道你唔係故意嘅，你咁樣好唔好？唔係故意，真係好難幫你。我講真一句，真係我哋好難幫你。嗱，我年初2開播我隨緣啦，但係我正常開播係年初6，正常開播呢幾日我真係點都唔得閒，好慘啊！真係。一定要開，一定要拜年，一定要同啲粉絲拜年，發個紅包仔，不論多少，係咪咁講啊？咁你做乜嘢啊？嘢咩啊？梗嘅禮貌嚟嘅，你幾時開唔緊要，初2一定要開個鐘頭、半個鐘頭好，打聲招呼。好啦，年30使唔使開？冇年30，今年年29啊！我聽講啊嚇！不過即係我個人意見啊，即係我個人意見呢，即係整日過年呢，我就真係唔想話叫啲咁嘅人上嚟啦。你年初2咧記得喎，年初2要發紅包喎，年初2啊！我同你講個問題，點樣發紅包？佢嚟上嚟之後係咪嗰啲人唔正常㗎？係咪我哋嗰班人發？有冇人識得喺我直播間嗰度發個紅包試下？因為我唔識得發嘅，我都唔知點發俾啲粉絲搶有大把專業人士喺度，阿亮仔啫，阿榮哥啫，你傻嘅？你啲根本就講假嘅。叫我隻貓過嚟啊，同佢恭喜發財先，同啲閪佬。唔係，你出嘢就得啦。
唔係飛哥，你想阿小燕姐姐發個紅包，佢借5蚊雞俾個同學都講嗱，我同你講啊，阿奶粉，我同你講啊，呢啲係禮貌形式嚟嘅，我唔係話叫佢發幾多紅包，我又唔使佢發，我一發多少，係咪咁講啊？咁你話我唔識發，咁我叫人發咪得咯？阿小燕姐姐發個紅包喺攞，同啲叔伯兄弟傾傾偈先你同啲兄弟啊屌鳩你啊！係呢隻招財喵嚟㗎，我哋見過之後個個都發達㗎，話俾你知啊！恭喜發財啊！好多人你發唔使呢個快啲嚟啦！同我隻貓公啊傾傾偈先嚟。嗰隻手捉住隻右手同啲人招財喵嘛，揸住佢隻右手。嚟，佢唔聽佢講，佢淨係聽佢講。好靚啊隻喵！整先。7斤啊，好輕啊，好瘦啊陰公啊，佢先至6個月啫陰公咁瘦喎，唔知做乜鬼？唔係啊，你1歲之前佢係咁長肉㗎，你冇俾咁多嘢佢食啊，咪黐肥就又要減肥麻煩。會肥咩？佢食好少嘢㗎啫喎。1歲之內都會食。唔係啊，小燕姐姐啊，即係1歲前。你媽媽你去執炒，你都可以咩咧？玩翻幾個人去幫你執下嘛，一個人俾2嚿水咪就夠咯。嗱，而家有個紅包啦，我哋已經上咗個紅包啦，直播間嘅朋友仔啊，係5520嚟嘅，證明咧阿梁仔愛你哋嚇，咁你哋可以試下去搶下呢個紅包，可唔可以搶得到咯？我隻貓剪咗指甲㗎。我隻貓剪咗指甲㗎，6個月7斤重仲瘦啊？唔瘦咩？你覺得佢唔瘦咩？好陰公嚟㗎啦，陰公！你叫個閪佬過嚟，佢真係好慘㗎，我隻貓啊，真係好慘嘅，你睇，好瘦嘅，你睇佢幾瘦你睇。佢咪冇病？佢邊係瘦啊？嚇？面揼揼冇瘦啊？嗱，我隻手都咁大隻，佢隻手咁細隻，隻陰公。佢貓嚟㗎。你睇下，我啲狗仔都係5斤重啫嘛。瘦唔瘦啊？多得阿朱茵嗰啲貓糧啦。係啊。嗱，你睇下，你聽唔聽到佢講乜嘢？咕就係咁樣啦。聽唔到。聽唔到係咪？嗱，咁所以直播間嘅朋友仔啊，我年初二我又開播啦，年初二咧都可以傾下偈嘅，好唔好？啊呢個姐姐，你咁樣好唔好？我今晚咧我唔開播嘅，我聽日隨緣，如果你開播嘅，我連埋你老公上嚟一齊傾下，好唔好？好啊，好啊。但係我而家打佢電話，佢又唔聽喎。你回關我啊！拉群啦，好似啱先嘅呢個李老六咁樣，我哋拉群啦。你做好心，你準備得啦。佢上嚟，你一定係一樣係揸包袱嘅。咁又唔好咁講，睇下呢個男人家庭條件點樣咯。輝哥，你都幫下我啦！你係男人，你幫我諗辦法啦。我同你講啊，靚女，因為我冇辦法，我諗唔到係點樣用邊個模式嚟幫你。輝哥啊，你講乜？你又嗲嗲嘅喎，你叫一聲輝哥，生如輝都軟晒啊！因為你而家你明唔明啊？你做得太錯，做到離譜啊！你點忍啊，大佬？你話有個，喂，你話咪咁陰公，有個魚啊，都冇咁陰公啊，係嘛？嗱，我話俾你聽，我生命中嘅第2個男人咧，亦都上咗嚟啦，阿大少嚇，佢亦都入咗嚟我直播間發咗個紅包，你哋唔好走嚇，阿大少。嗱，大把人撐你住㗎啦，你得把嘴講就得啦。嗱，過年嘅時候咧，你哋要搶咯喎，因為呢個紅包第一個係亮哥啊，第二個咩邊個啊？大少嚇。大少。咁你哋咧？你叫我搶紅包，我真係唔識嘅喎。你自己點擊入去，點擊入去準備搶㗎啦嚇。520嚟嘅，全部都係我愛你啊！人哋花咗50幾蚊連發上去㗎。嗰啲唔識。咦？可以點入去咯？見到大少，姐姐，我咁樣，我就阿三嫂你走咗去邊啊？三嫂，嗱，阿姐姐你睇下聽日啦，聽日有冇時間連佢上嚟啊？好唔好？盡量啦，我有時間嘅，唔知。我又仲有一個養生虎做福袋啊！想盡辦法睇下幫唔幫到你嘅，幫唔到你都冇計㗎。直播間嘅朋友仔，輝哥啊，你都係男人，應該你知男人係點諗嘅，一定要幫下我。如果我喺度，呢盡量幫你，同埋佢哋嗰班評論嗰班人盡量幫你。你老實講啦，你係咪講話？輝哥啊，我有秒回關你啊！係啊，輝哥你幫下我啦，輝哥，人哋個頭好運啊，輝哥。你又要邊啊？邊個啊？邊啊？阿麥兜啊？麥兜喺邊度啊？麥兜，嗲到我腳都軟晒嘛！輝哥，咁嘅，好搞笑啊！你哋輝哥爺，輝哥我係三嘅阿輝哥，情花開燦爛，而情世永無限。你搞到我腳軟啦！死啦！我咁肥啊，我都唔好咩。搞到腳軟嚟幫你啦，幫唔幫到啦，幫唔到啊，冇辦法。阿輝哥，你第3隻腳冇軟啦。輝哥，你啲人入嚟我直播間啊，入唔入啊，輝哥？你喎，輝哥求助㗎，輝哥啊！你叫我，你跟住我咁樣嚟，姐姐你跟住我咁1、2、3開始叫，1、2、3叫啦。輝哥。諗住個嘴我啦，唔係你應該即係發揮你出去同啊嗰啲你平時點樣同人哋傾偈嘅？你如果阿輝哥想幫你嘅，你會點講？輝哥，你咧？我做唔出。唔係佢話跳埋兜上嚟先知嘅。你快啲嚟1、2、3嚟，輝哥，輝哥啊！
死！邊個講㗎？阿米粉啊，發瘟你又米粉？係啊，唔係我講，我揞住個嘴笑啊，大佬。講啦，叫輝哥啦。佢叫咗啦。打冷震啦！你可唔可以幫幫人哋嘅啫？你可唔可以幫幫人哋嘅啫？作死你！我放低落去，如果唔係嘅話，我接經嘅啦嚇，我啱啱收完經啊！真係啊，唔講呢啲啦，真係要幫下我噶。我本身係上嚟求助嘅，好煩噶，俾你哋搞到我都咁樣啦，阿女，我同你講啊，即係盡量啦，盡量我哋幾個評論睇下，想辦法有冇辦法幫你。聽日啦，好冇？聽日啦，好如果幫唔冇？到嘅，都你都係要只能夠至到佢噶啦，冇辦法。截你個屎忽咩？節哀新年大流。係唔講呢啲啦，飛哥，我問你一個問題啊。28你就唔好出啲人上嚟啦，至於唔係大家心情唔好噶，將嚟好咁咪得噶啦。嗱，阿姐姐，咁我放你落去嚇，咁你睇下你回關我，然之後我到時候你如果你老公連上嚟嘅，我就約埋你老公咯，好似阿老六咁啦，好唔好？好嘅。嗱，咁我亦都感謝你哋啊，感謝你哋咯。到時睇下想辦法幫你啦，如果幫唔到真係冇辦法嘅。多謝輝哥，多謝小婉姐姐，多謝飛哥，多謝飛哥，大家，再見啦，飛哥啊，新年快樂啊！係得個啊，邊個啊？